咁我係一個全職嘅棟篤笑表演者啦。其實就冇乜咁威嘅啫，因為通常咧你強調嗰樣嘢係全職做咧，就即係唔應該全職做嘅。你有冇見過啲人咧咩律師啊、老師嗰啲，佢話你好，我係一個全職嘅老師，我唔會嗱頭先啊主持人話我全職會計，唔會噶嘛。但係有一啲人咧就要，因為大家覺得嗰樣嘢係唔應該全職做，例如咩咧？運動員啦、唱歌跳舞啦，或者係媽媽，有冇全職媽媽喺度啊？通常都冇，因為佢唔得人嚟睇我嘅。我覺得全職媽媽咧同全職棟篤笑其實好似，雖然我唔係一個媽媽啦，但係我覺得呢兩類人咧都係冇乜收入嘅。佢哋其實對社會好有貢獻，但係咧又唔好反映到喺 GDP 上面。即係我以前咧戇居就話，我覺得好威咁啊，周圍同佢講我做棟篤笑，我做棟篤笑啦。而家唔會啊，因為佢哋通常理解唔到我做咩，我直頭同佢講我做棟篤笑，佢問我咁你即係做咩表演啊？咪即係棟篤笑啊！即係完全解釋唔到件事，所以而家我會簡化，我直接同佢講咧，我係教小朋友嘅，就句號噶啦。雖然係教小朋友棟篤笑，因為你一講到棟篤笑咧，啲人又唔知我做咩啦，所以我話我教小朋友。咁啲有禮貌嘅人就話：哦，幾好啊，幾好啊，咁啊完咗啦。但係有啲咧，我唔知係八卦定關心咧，佢會繼續問佢：咁你即係教小朋友啲乜嘢啊？我教表演嘅。咩表演啊？棟篤笑。乜有啲咁嘅嘢嘅咩？好衰啊嘛！即係對呢啲人咧，我係感覺到佢有時佢未開口，我直接同佢講：我冇嘢做。佢會收聲，不過佢會用眼神話俾我聽：知你冇嘢做啦，扮柴嘢。係啊，好多呢啲人嘅，所以咧，我而家係好少咁樣同人講嘢，因為啲人唔明。有時我咁樣啦，你見到做咗新水生活做咗成個鐘啦，完咗啦，啲朋友咧，我諗可能關心我啩，但係佢真係唔明嗰件事咩事。佢話：Mary 啊，其實咧，你而家除咗做棟篤笑之外咧，仲忙啲咩㗎？你唔見我做咗成個鐘嘅咩？即係我背都要時間，係咪啊？真係好古怪嘅。不過咧唔緊要嘅，因為我覺得做棟篤笑咧好開心啦。可能我成日遊嚟遊去，同埋個天好對我好好，成日俾我遇到啲好特別嘅事。例如有次咧都真事嚟嘅，我搭地鐵咧無啦啦就聽到砰一聲喎。我擰轉頭嘅時候咧，就見到有個女人咧跌咗落地下。放心，因為我見到呢度好有愛心嘅，咁點解佢冇事？佢冇事，冇事可以笑嘅。佢砰一聲跌咗落地下啦，我係見住佢可能失去咗知覺，佢個頭咧係好似慢動作咁樣咧冚咗落地喎。隔離個阿伯咧就好激動咯，死咗！佢好熱心嘅，周圍喺度講。快啲 call 職員！快啲 call 職員！阿伯，其實你自己可以 call 嘅。咁我咧就咁啱企正喺個緊急掣前面，因為見過地鐵嗰個緊急掣啊？有見過拍手嚟聽啊？有上因為冇見過，唔緊要嘅。係啊，我都覺得好古怪，有啲觀眾真係冇見過，我都唔知點樣解釋俾佢聽。總之緊急掣咁樣，我哋唔都笑佢嘅，每個人都唔同咁，可能佢搭直升機嘅咧，出街。咁我咧本身係諗住拉呢個掣，但我想拉個下又望到寫住罰款5000蚊喎，我窒一窒都好正常啦，係咪先？我窒嘅時候，個阿伯話：快啲拉個掣！阿伯，其實你企隔離，你自己可以拉嘅。咁但係我最後咧都拉咗個掣啦。點解咧？因為我想拉呢個掣好耐。有冇人拉過呢個掣？冇咧，我真係拉過嘅。嗱，講下，好正啊！掹開張膠紙，亂咁掉，好緊急啊！好緊急。跟住打開個蓋，然後一拉。嗱，呢個位咧，大家唔好誤會，我以前都誤會，佢唔係一個剎車掣，因為呢個剎車掣係啊，我都以為係啊，唔停嘅點解？其實佢對講機嚟㗎咋。咁我拉完之後，個阿伯就懟個頭埋嚟咯。職員，有個女人死咗啊！當我哋擰轉頭嘅時候咧，個女人已經翻生啦。可能頭先咧佢太尷尬啊，咁佢周圍同人講咧。我冇事，我冇事，我冇事。我心諗你唔好冇事啊！你冇事好大件事啊！我小姐唔係啊，你頭先咧好大件事，阿伯以為你死咗，同埋你成個頭咧冚咗落地下，我哋都好驚啊！唔信我俾啲片你睇啦咁樣。點解會俾片佢睇咧？因為我一個好勤力嘅人，我搭地鐵咧係會自拍，我睇下我啲牙奶有冇攝住啲嘢嘅。咁冇耐咧，有個職員嚟到啦，就話：小姐。佢哋咧好似話咧，你頭先咁啱影到個事發經過喎，可唔可以 share 段片俾我哋？我話梗係唔得啦，你哋有冇試過自拍？嗱，個電話個畫面咁大啦，你個頭咁大噶嘛，個女人個頭咁細嘅啫喎，我仲睇到我自己啲牙啦，有冇嘢啊？
我見個女人冇乜嘢，咁我走咗啦。咁其實事後諗翻，喂，如果咧地鐵肯俾啲嘢我嘅話咧，呢個肥大力氣場唔應該唔係啊，唔關你事啊，我換一個咪。如果唔係咧，喂，唉，太好啦！嗱，我事後諗翻咧，如果佢換一啲嘢，唔係換支咪俾我，佢係換咩咧？係啦，換一樣嘢俾我，我係會俾段片佢，就係以後俾我無限拉呢一個掣，係真係好正。因為自從嗰次之後咧，我係周圍睇到啲緊急掣咧，有冇機會俾我拉咁樣嘅。今日咧就係講騙局人生啦。問下大家先，有冇試過講大話嘅？拍手嚟聽下。哦，有啲人冇拍手，即係佢而家都講緊大話啦，係咪？係。有冇人諗過咧？今日嚟到之後咧，就發覺你已經被騙了咁樣，哈哈哈！有冇咁樣諗過啊？冇啊，嗬。我個形象都幾好喎，係嘛？我係有諗過嘅，係有諗過。不過呃得個雞碎咁多咁就算啦，係嘛？話騙局人生咧，今日嗰個棟篤笑嘅形式咧係講 one-liner。嗱，今日好多行家，所以行家又多。有冇人聽過 one-liner？聽過 one-liner 嘅拍手嚟聽下。嗱，哇，有見識，所以今日唔可以亂咁講啦。之前嗰啲場數咧，有時冇人拍手就，即係我亂咁講得啦。咁我解釋一下啦 ，one-liner 係咩咧 ？one-liner 咧就係嘗試咧用一句去笑死你，咁啊做唔到嘅。放心，大家唔會死住出去嘅。總之咧，個古仔有時可能2、3句咧已經完結，然後令到你笑嘅。咁啊試下咯，試下。我突然間好認真。或者你有時咧，因為咧有時會覺得唔知你講咩 get 唔到，你覺得人哋開始笑啦，或者係停頓位，咁你笑就 O K 嘅啦。即係我明嘅，有啲人都話睇棟篤笑一定要笑嘅，就唔一定嘅。即係好似咧，你玩過山車，你有冇見過有啲人咧？佢真係唔驚噶嘛，揈到咧，然後佢個樣係咁，都冇玩嘅。咁冇辦法，我幫唔到佢嘅，係嘛？好，大家嘗試就 enjoy 啦。我咧開始啦。我咧以前個人咧就好認真嘅，我試都當真。而家咧唔同啦，我好求其，我真都當試。多謝多謝。以前我好想知道咧，咩叫做你必須要好努力先可以顯得毫不費力。我而家反而想知咧，點可以毫不費力，但係望落好似好努力。係好啦，啲聰明嘅朋友，係啦，有啲你嗰度 get 唔到唔緊要，跟住笑就得㗎啦，好開心嘅，好開心。上個月就佛誕啦，有啲人咧就好興，有佛教徒先，因為準備得罪佢哋佛教徒。冇啊，今日基督教當道喎，應該係嘛？基督教後面咧仲有基督教，頭先太多人冇機會全部傾晒偈。咁佢佛教徒咧好興喺佛誕嘅時候買啲魚蝦蟹放生咁樣嘅。我覺得啲咧唔係叫做真正嘅放生，真正嘅放生咧係應該去緬甸買幾個香港人翻嚟，放佢翻工。先排呢有單新聞，我唔知你有冇睇？有個和尚啦，法師都幾高級，俾人發現佢有食肉喎。咁我就諗，原來佢有食肉㗎。咁之前啲信徒問佢咧，法師啊，其實唔食肉咧，即係覺得好肚餓啦，同埋好似唔係好夠營養。你係點樣做到㗎？原來法師真正嘅方法咧就係偷偷地食。好衰好衰。有一日咧，有個人就問神啦。神啊，點解你要創造曱甴啊？佢冇用嘅喎。神就話：咁啱嘅，佢都問我點解要創造你喎。我屋企咧係10分係咪？我聽10分幾好幾好。我屋企咧仲有嗰啲傳統啲電話嘅，咁可能冇乜人做呢啲電話啦。我周不時都會收到嗰啲問卷調查嘅，通常咧佢都話做2個字，結果做半個鐘未做完啦。咁嗰次我同佢講唔得啦，我真係做唔到啦，冇辦法。佢話：小姐，如果你而家唔做嘅話咧，我哋成份問卷就會嘥咗㗎啦。不如我另外約你嘅時間再做過啦。我心諗，你覺得我會俾個電話你咩？小姐，其實我已經有你電話㗎啦。手提電話咧同人係好似嘅，當你年紀大咗啦、舊咗啦，個尿袋就要長期插住㗎啦。我係好佩服嗰啲老人家嘅，佢哋講嘢咧係充滿住前瞻性。當我仲諗緊咧10年後要做啲咩，佢哋已經圍內討論緊下世要做啲乜嘢。有一個 BB 咧，佢出咗世2年都冇講過嘢，佢第一句説話係：我係唔會同陌生人講嘢㗎。有個小朋友咧，佢好唔中意同人講嘢啦。佢 Halloween 嘅時候咧，就決定扮忍者。我知道咗之後同佢講：嚇，你扮忍者咁冇人見到你㗎喎，咁我都唔使派糖俾你啦。嚇，會咁㗎？咁啊，我扮一個失敗嘅忍者啦。今年過年嘅時候食團年飯啦，10幾個人嘅。
咁食完嗰朝早咧，即係第二朝早啦，我一撩鼻，原來我中咗喎，2條線 Covid。3日之後咧，同台食飯嗰10幾個人咧，冇一個人中。結論係咩咧？我個人都幾冇感染力嘅喎。而家廚餘都可以回收啦，係咪啊？廚餘可以回收，我老公咧就好環保嘅，跟住同我講：如果廚餘都可以回收咧，我哋屋企真係可以做到零廢物啊！然後佢望住我喎。我咪望翻佢咯。有一日我哋好無聊咁樣咧，坐喺度睇電視啦，睇啲有錢人嗰啲吃喝玩樂啊，啲遊輪做咩？我就同佢講：其實啲有錢人啲生活咧都幾貧乏喎。我老公就話：我諗喺佢哋眼中，我哋嘅生活係好貧窮咯。我有個哥嘅，佢又好唔中意食魚啦，佢所有魚咧都唔知叫咩名嘅。佢話因為佢冇食過。哇啲嘢你要食過先知叫咩名？咁唔怪之你除咗自己老婆之外，其他女人你都唔知叫咩名啦。佢咧就其實大我3歲嘅啫，細個你成日打交嘅，會嗌交啦。佢都好激動嘅下，我就話大佬，佢會收聲。佢話我好尊重佢。我唔知由幾時開始咧，香港或者全世界都係啲女裝嘅上身衫啊，變晒 Winnie the Pooh 款嘅喎，遮唔到個肚腩嘅喎。佢完全冇諗過我呢啲有肚腩嘅人嘅感受。咁唔理啦，即係我都要跟風㗎嘛，我照着當今日着嚟，你哋望住我肚腩嘅喎，咩嘢冇諗過我感受啊？我心諗佢都冇諗過我感受，點解諗你哋感受啊？香港咧係一個好多人講地話添，講大話嘅地方。邊個地方最多人講大話咧？就係婚姻註冊處，兩個有一個係講緊大話。邊個地方最多賊咧？20幾年前咧，而家有 CCTV 可能好啲，就係大學宿舍 plan 住嗰啲雪櫃。我唔知你以前係咪咁？我啲 friend 咧成日都喺食燒賣啊，佢從來都唔會買燒賣㗎。佢第二朝咧仲要問。到底咧我係發夢食咗燒賣啊，定我真係食咗燒賣咧？有一次我買2餸飯啦，前面個阿姐就一路講住電話嘅，就嚟到佢叫餸嗰陣咧，佢就同佢講話：哎呀唔講啦，入 lift 啦，講大話啦係嘛？我發覺遲到嘅人咧係好中意講大話，同埋你知咩人係最憎人遲到啊？除咗準時間。就好似我呢啲咧，都係遲到嘅人。喂，我已經好遲啦，點解你仲可以遲過我啊？啲無賴係最憎無賴嘅。咁同埋啲人遲到好興講咩啊？我下站銅鑼灣，然後你聽到嗰啲背景聲，下一站美孚，Next station is 美孚，下一站是美孚。嗰位佢會好憎兩文三語啦，即係好多嘢有公價㗎嘛，人情有公價啦。其實我覺得你遲到報大數都應該有公價，最多講多2個站嘅啫。不過係啊，多過2個站咧係詐騙。有啲人仲衰，你問佢去到邊，佢唔講㗎嘛。轉個彎就到，係啊。點啊？蛙人，你台灣啊？咁即係轉個彎就到嘛？彌敦道直路嚟嘅，太好啦，好開心啊！你今日好聰明啊，因為好多時候講呢啲咧係有少少一片死寂嘅，咁好明唔係我嘅問題啦，你自己 get 唔到。所以咧，我有個好囂張嘅諗法，我遲啲可能真係會做。就係入場之前咧，啲觀眾要做 IQ test， 過唔到嗰啲入唔到嚟，但係好驚咧個結果係我自己入唔翻嚟，係好可能會出現嘅。係好啦，問下大家先啦，你哋有冇玩過 MBTI 啊？或者聽過 MBTI 嘅拍手嚟聽下。有冇人係好信 MBTI 嘅？冇啊，有都話音樂啦，我講嘅呢次真係好多，就我攞嚟話，因為冇聽過唔緊要嘅 MBTI， 冇聽過拍手嚟聽下。咦，唔敢應啊？拍手啦，唔緊要啊，冇聽過冇聽過，恭喜你哋，唔好學，嘥時間。係啊，又唔記得叫咩名添 ？Ryan， 你係 Ryan 喎。我係 Siren。係，唔好意思啊。Ryan 同埋 Ryan 你係點啊？身邊啲朋友轟炸你啊？咩？我係 I 人 E 人嗰啲，然後覺得好煩啊！哦 ，Facebook 啊，咁你係冇辦法。嗱，我講一講啦。MBTI 係咩咧？就好似以前啲星座，又或者9型人格。
講到尾咧都係將人分類嘅啫。我唔知你有冇聽啲朋友講，我係 I 人啊，我係 I 人啊，即係 I 同 E 即係 introvert 同埋 extrovert。簡單嚟講就係我外向型、內向型咁樣啦。即係 I 人咧就係 introvert，即係總之啲內向型嘅人咧 ，I 人就好中意同人周圍同講我係 I 人啊，我係 I 人。喂，你周圍同人講你唔係 I 人啦，咁就有幾好傻傻地啊嘛。同埋呢啲分類法咧，點解覺得咁準咧？個技巧就係咧，你每個類別咧要一個好勁嘅人。嗱，雖然我唔信啦，但我都要玩下噶嘛。我個類別係邊個咧？奧巴馬。哇！係啊，即係你諗下，如果佢話俾你聽嗰個類別，我話同類係 Donald Trump， 會唔會唔好準咯？嗱，話俾大家聽呢樣嘢有幾咁戇居。嗱，冇聽過啱，唔好嘥位。我哋個腦咧個位好有限。我同大家玩一個新嘅 MBTI， 我作嘅，好簡單嘅啫，大家都參與一下。嗱，平時大家一定會換衫換褲啦。你換衫換褲嘅時候會揀換衫先定換褲先咧？換衫先嘅朋友拍手嚟聽下。大家好，好似上音樂唔係嗱，呢啲就係3人啦，呢啲3人，因為佢換褲先嘅，拍手。嗱，唔好反映現實啊，褲人係佔少數嘅。衫同褲啦，嗱咁再嚟咯喎，沖涼如果要排隊嘅話，你會揀沖先啦定沖後？沖先嘅拍手嚟聽下。嗱，呢啲咪先人咯，因為沖後㗎。嗱，通常呢啲我聽到有啲人係唔沖涼㗎，又唔換衫，冇表態。嗱，頭先嗰啲就係後人啦，先人再拍下手。嗱，自己認住佢哋，臨走之前去鞠下躬。咁大家而家都有電話啦，邊個係用 iPhone 嘅？拍手嚟聽下。嗱，呢啲咪真正嘅 I 人咯，有質素。邊個用 Android 機嘅？拍手嚟聽。呢啲係 A 人咯。嗱，如果你唔係好理嗰啲保安問題咧，其實小米幾好用嘅，我都有用小米。有冇啲小米嘅人喺度啊？冇啊，係啊，出咗添，係啊，啲人唔敢認啊，真係講錯咗，我用自己印你出嚟。其實我梗係唔用小米啦，但係我唔講嘅話，點引到啲人冇人用小米啊？冇啊，得我一個係小人，假小人添。有冇人用華為㗎？冇啊，哇！又係好反現實，呢度係冇真正嘅華人嘅。嗱，咁樣寫一寫咯喎，嗱，呢個就係新嘅 MBTI 有呢個3啦，後邊啲朋友睇唔到唔緊要，哎呀多謝你啊 Ryan， 跳啱嘅，得㗎啦，唔好俾壓力自己。係啦，衫同褲啦，有先人啦同埋後咁樣，然後咧就係有 I 啦、A 啦、小啦，同埋去華人嘅。嗱，用我做例子啦。咁我換衫咧就換衫先換褲，然後咧沖涼沖先嘅。咁我用小米，我就係咩啊？好有氣勢，三先小人啦。嗱，可以寫落嗰啲 profile， 我 Facebook 轟炸你，係我。Cyrus 係咩啊？講唔講得？我第一個唔識答喎。你唔換嘅，因為我有時就連身有時着褲。嗱，你咪多型人格咯。嗱，MBTI 都唔會固定噶嘛，係咪？有研究嘅人就知。你係衫褲，咁你先定後啊？都唔知。後同埋 A。後 A， 褲後 A 人係咪好有氣勢？你有信心啲講就得㗎啦。後邊有啲朋友想試下 Amy 姐。係點啊？你問另一個。阿黃兄弟咧？我都係三先 I 喎。我三先 I 啊！你可以話嗱，黃兄弟好出名啊，係傳道人。我就喺度講嗱，我同黃兄弟同類啊，咁就勁咗好多。仲有冇啲朋友戴帽嗰個又唔記得咗叫咩？阿 Ken 唔係阿 Ken， 阿 Thomas 係咩啊？講唔講得？褲後 A。褲後 A 人，咦？同頭先係咪同阿 Cyrus 好似啊？求其啦，老啊，哇，好似啊，你哋好似啊。嗱，見唔見到件事有幾咁戇居啊？係咪啊？呢隻 MBTI 有分別咩？Teresa 你係咩啊？褲後 I 人。褲後 I 人，你下次嗰啲咩 MBTI 啲人同你講 I 乜 Q 咧，你就同佢講我係褲後 I 人啦。佢又聽唔明，你又聽唔明，咁啊最好啦。不過咧，我又覺得人好難咁樣簡單分類，尤其是香港人。香港人其實真係好特別嘅。你哋有冇留意咧？香港好多人咧，尤其啲女人咧，係被逼做人哋背後嘅女人。點解咧？因為香港太逼啊，冇辦法平排企嘅。我哋去翻溫拉蘭啦，唔覺。有一次咧，我就陪我老公去跑馬拉松啦。我有陪佢去起點嘅，然後喺終點嗰度等佢。咁嗰個畫面係真㗎，即係香港先會發生呢件事，因為人太多，
衝線有好多人啦，衝線嗰個位咧有個職員喺度嗌咩啊？唔好跑啊！危險啊！真嘅，真嘅。我唔知由幾時開始咧，喺香港喺條街度跑步咧係有 dress code 嘅喎，就一見你跑過馬拉松嘅衫。我冇啦嚇。咁啲人望住我眼神好似講緊，你冇跑過馬拉松，學啲咩人喺街嗰度跑？咁我用眼神話翻俾佢聽，你啲跑開馬拉松嘅，做乜喺兒童遊樂場隔離嗰度跑？香港人係好特別嘅，即係有一次咧，我係喺茶餐廳啦，隔離有個4、5歲嘅女仔，咁佢係咁喺度嗌食雞翼，食雞翼。咁然後佢媽媽就話：嗱，我哋呢一台人咧規定咗係要食菜先可以食雞翼嘅。然後個妹妹望住我喎，個媽媽又望住我啦。唔該你啊，唔該你啊。咁我咪放翻低我嚿雞翼咯，夾翻菜先。即係再逼有啲情況真係唔應該搭台㗎。其實香港人真係好麻煩，我唔知你講唔講，我哋真係好麻煩，冇個正常叫嘢飲嗰陣啊，一杯簡簡單單嘅凍檸茶，叫出幾廿個唔同花款，少甜少冰，少甜少冰，酒甜酒冰。喂，你凍檸茶酒冰，你不如叫熱㗎啦嚇，可以㗎。咁我係要熱檸茶加2粒冰啊，係咪唔使加2蚊？我諗你應該唔使加2蚊，但係你個杯應該會係私人加料嘅。可能咧，我哋慣咗叫，即係好正常啫，係咪啊？但係你諗下，如果有一日我哋叫雲吞麵啦，又係叫出幾廿個唔同嘅花款，一碗雲吞麵小葱少蒜啦，一碗雲吞麵小葱多蒜啦，一碗雲吞麵全走，最終你會得到一個碗。嗱，但係咧，我哋人其實好犯賤㗎。我哋去飲嘢啦，即係凍檸茶要求好高㗎嘛。哇！搭的士嘅時候突然間好謙卑㗎喎，係嘛？最近大家有冇搭的士啊？拍手嚟聽下。啲富人就拍手啦，係咪啊？而家咧搭的士嘅要求好低，就去到目的地㗎嘛。去唔到嘅，因為去唔到係你應份，去唔去到啊？搭的士嗰啲人拍手嚟聽下。都去到，去到嘅，千辛萬苦咁樣。嗱，搭的士咧喺咩時候佢一定唔會兜路咧？就係當佢變成咗 Uber。即係佢加入咗 Uber，係 call 翻嚟定額收費啦嘛，佢唔會再問你小姐你要行邊條路，有時得一條路你想行邊條路啊，都上山咯咁樣係嘛？咁但係如果嗰一架的士咧，佳節咧都幾大鑊。我上次就係咁，其實已經好好彩，我拉嗰個車門嘅時候開到嘅，嗱有搭嗰啲人就知，通常開唔到啊，傻你去邊？講咗你去邊先？開到㗎。然後個司機大佬咧心情勁好，執到支收工期，咩意思咧？就係佢就嚟收工去交更啦。而我去嗰目的地咧就係佢經過嘅，即係咩意思咧？就係順路車馬我啫，順路，但係要俾錢嘅 ，OK。可能太過順路，佢又唔想咁早收工啦。佢係將一程基本上係唔需要跳標嘅車程咧，變成咗60幾蚊。唉，好簡單啫，好簡單啫，呢啲嘢真係。咁就嚟去到目的地啦。咁我住嗰度咧，即係去個目的地咧，都唔係啲咩山卡啦，啲交通情況都好正常。但係就嚟去到佢話唔兜入去得唔得啊？嗱，以前咧我個人好火爆，可能識我啲人知，以前好快喎。而家唔係，你收斂咗啊，鑊晒咁樣。哦，唔緊要，司機大佬就你方便啦。搭的士我預咗要行幾步嘅。車埋你啊，車埋你啊！佢就冇高招啊！佢將一樣佢原本應份要做嘅嘢咧，變成人情咁樣送俾我。所以其實佢應該明嘅，我哋都明嘅，就係你冇次的士加價，點解大家會咁嬲咧？其實你唔使搞咁多嘢係嘛？你加嗰幾蚊，你下次兜路嘅時候自己調整下路線咪得咯，係嘛？好古怪！喂，大家有冇去旅行啊？大家有冇去旅行啊？疫情之後有去旅行嗰啲拍下手嚟聽下。去到邊度啊？大嗌得㗎啦，日本、泰國、泰國、印尼，我哋都好正常，但係好嘅，因為上場有個觀眾咧，去咗埃塞羅比亞，真㗎。咁啲人就話：你危唔危險啊？大佬，好安全㗎，啲人揸槍保護你，真事，勇者無懼。咁我又講下啲經歷啦。呢個我嚟嘅，太樣衰遮住咗少少，後邊睇唔到咁緊要，因為好樣衰，睇翻個真嘅。
咁可能香港咧通關通得比較慢，就發覺哇出到去嘅時候咧世界變咗。譬如新加坡咁樣咯，哇佢哋而家出入境咧好先進，好快嘅部機，你個 passport 一 scan 啦，然後你岳高頭嗰下已經影咗，上次就係咁喎。scan 個 passport 嚟個岳高頭就係呢下咯，因為佢俾你睇翻㗎，但佢又認到我喎，就係類似啲咁嘅樣。台灣咧有冇人試過台灣放天燈啊？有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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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冇寫晒啲願望上去啊？大家都係咪以為啲願望飛咗上天啊？其實係跌咗落人哋屋企，變成咗垃圾。係冇反映現實咧，大部分嘅夢想最後都變成咗垃圾。同埋咧，大家寫晒啲親朋戚友啊，所有冚家啲名上去嘅話，全名係咪？驚死認唔到。點解要咁做咧？雖然好多人咁做，因為如果我係住喺天燈附近嘅居民，每日被逼接收大家嗰啲垃圾咧，我會寫得上面每一個名。冇嘅，下次去鵝頸橋嘅時候交流一下。呢個係荷蘭，荷蘭咧啲阿伯唔係成日咁嘅奇景，唔着衫踩單車咁樣。但我講嘅嘢其實冇乜關係，原來荷蘭文咧係好多呢啲聲嘅。我覺得香港啲阿伯咧應該好有潛質嘅。學荷蘭文，喂有冇人要可以搭2蚊車啦？長者拍手，冇啊冇啊！咦咁你哋有冇人好憎佢哋搭2蚊車？亂搭用下腦啦，係咪啊？有冇人覺得㗎？都冇嘅，唔敢啊係嘛？呢啲會俾人打嘅。佢哋應該嘅，我哋第時冇得搭㗎啦嚇，第時冇，俾你哋搭晒啦，搭晒。咁其實咧，點解啲人會咁憎啲人搭2蚊車？就係因為佢哋冇得搭啊嘛，係咪啊？嗱，如果咧你哋有得搭2蚊車，我買你哋亂咁搭，一定亂咁搭啊！點解咁講咧？我有一次去歐洲啦，有個地方盧森堡，總之有個地方好有錢嘅，佢就決定咧全市交通工具咧全部唔使錢。咁你去旅行行到攰攰地其實都10步可能去到㗎，搭一個站都 OK 啦。然後2架車嚟到嘅時候咧，呢個冇咁多人喎，機場波，咁你咪照上咯係嘛？咁翻到嚟咧，我好理解啲長者點解會咁樣搭嘅。大家有冇食過銀杏館啊？有啊有啊，咁我解釋下啦，佢係一間社企嚟嘅，專請嗰啲公公婆婆做侍應，其實個理念好好。咁但係我每次去食，其實我都有啲壓力嘅，因為當佢入嗰啲公公婆婆過嚟咧，幫我寫嘢，我就會諗，我咪要讓座咧？你坐。歐洲啲航空公司咧對嗰啲員工好好㗎，啲空姐空少咧做到老咁樣咧，都仲可以繼續做。咁當嗰啲空嬸空伯咧推餐出嚟嘅時候，係就好似去咗銀杏館嘅。喂，美國人咧，佢哋每逢感恩節 Thanksgiving 係好似我哋拜神過年食好多雞，佢食好多火雞嘅。不過原來佢哋個傳統咧，就係每年都會放生一隻火雞嘅，一隻，即係點咧？嗱，當肥大力咁樣啦，我殺晒你全家。殺埋你啲朋友，就係留你喺度咁點咧？俾個機會去報仇。你撞一隻雞我都唔知點樣報仇。西藏咧好靚嘅，西藏咧係有好多好特別嘅動物啦，藏羚羊啦、牛啦，同埋我冇諗過咁多嘅大媽。我去到邊都有喎，真係好頂唔順。有次我就見到咧，應該係個大媽嘅老公，佢都頂佢唔順。去到邊影到邊啊！拍什麼都拍，你知唔知拍？高原嚟㗎，太激動，佢要踎低聞氧氣。笑完人哋，笑翻我哋自己啦。其實我哋都好怪，我擺翻呢版，大家會開心啲，樣衰啲。香港真係好奇怪㗎喎！最近咧喺地鐵爭議，我見到張海報咧就寫住：如果你懷疑你身邊嘅家人或朋友想自殺，請立即與我們聯絡。好似舉報罪行咁啊！好似講到如果你知情不報啊，你就死。點解變咗我死嘅？成件事係咪錯咗啊？不過而家咧學童自殺問題好嚴重嘅，真係好嚴重嘅。咁但係咧又好古怪。我咧就真係有教小朋友讀小學，喺啲小學度教。有一次咧啲小朋友爭我話唔好爭，猜包剪揼。然後比較曳嗰啲就話好啊，猜包剪揼。哇！猜包剪揼點解咁 high 嘅？另外嗰啲乖嗰啲小朋友就話唔可以㗎。原來有啲小學嘅應對方法咧，就係禁止猜包剪揼。有冇聽過？冇咧。嗱，我哋就係生活喺同一個地方啦。唔知咧，我哋梗係咁樣教啲小朋友㗎，做晒啦，好明顯係嘛？真係唔知咩事喎。你諗下，包剪揼嘅歷史係幾耐，同埋佢幾有用啊？佢解決咗世界上面幾多個紛爭，係嘛？細個爭嘢咁樣，唔好爭，猜包剪揼，
贏咗玩先，而家點啊？冇爭，直接打交，真係好古怪嘅。咁猜包剪揼咧就禁止咗啦，同埋咧你哋有冇聽過咧有啲明星咧佢拍戲嘅時候去到某個年紀佢已經唔記得晒啲對白，咁點咧？佢拍嘢嘅時候就會將啲對白咧黐到喺周圍都係嘅。咁我冇呢個力量啦，我只能夠放喺呢一度啦。我講到邊咧？呢度包剪揼係啊，包剪揼。但係你諗下個邏輯問題，如果一樣嘢同自殺有關，我哋要禁止嘅話，咁真正應該禁嘅會唔會係功課咧？我發覺中間好似講漏咗啲嘢，所以好似唔係好明。因為有個遊戲咧叫跳樓包剪揼啊，即係覺得啲小朋友咧猜完之後就會跳樓。我唔知佢咩邏輯啦，係啊，是但啦，好古怪。所以我明嘅呢度有冇啲人係做咗爸爸或者媽媽嘅？拍手嚟聽下。嗱，大家聽到啦，呢啲香港人我哋就係絕種㗎啦，靠你啦，即係好難。阿黃兄弟有幾多個小朋友？一個幾大啊？講講啦。10歲。最難搞係咩啊？最難搞係佢好黐身。佢黐身啊！咁你唔係應該覺得好幸福嘅咩 Too much 啊！哎呀，你唔驚幾年後你會後悔啊？錄低佢先。等緊啊！係啊，佢點樣黐法啊？廁所都黐埋。佢搭地鐵會舐我。哇，勁喎！佢真係好中意你啊！但係佢啲功課難唔難搞㗎？由佢啊！OK 喎，哇！咁你真係唔怪之佢舐你啦。你望下其他啲，爸爸你走啦，拜拜。唔怪之啦，咁但係佢啲功課 OK 嘅，還好啦。還好，咁佢犀利喎。因為而家我覺得父母係好難做，即係老實啦。好多朋友咧本身個樣正常嘅，哇！做完媽媽之後唔知荷爾蒙變咧縮咗。佢哋今晚冇嚟，所以講得放啲。上次有啲有嚟，我就話唔係你哋，其實就係佢哋咯。我得幾個 friend 啫嘛，係嘛？咁但係我而家講嗰啲唔係佢哋嚟嘅，喺街見到已經好誇張。有一次咧真嘅一條街啦，見到有個媽鬧女，你啊咁曳，唔好話俾人聽你有個女啦。然後我望一望，你哋一樣樣嘅喎。有啲阿媽咧又真係會疏疏地嘅，但係啲小朋友咧都疏嘅，因為啲小朋友好似咁阿和兄弟個小朋友啦，佢會周圍舐嘢，好正常啫嘛，係咪？咁有次咧搭地鐵啦，有個小朋友佢舐窗喎，4、5歲，即係冇乜邏輯，咪試下舐下咩味咁樣啦。然後個媽話：你係咪傻㗎？會死㗎！我個媽先係傻咯，我心諗使唔使拉緊急掣啊？但係要報地鐵啦。然後咧個阿媽攞張 Tempo 出嚟，係咁啊，係咁啊，嗱唔係抹條脷啊，係抹個窗。黑色㗎，你睇下，真係好癲㗎。跟住有一次咧，我又喺餐廳嗰度啦，見到有個媽媽咧同佢個仔講：你食飯食到咁，我真係好擔心你第時點樣照顧自己。我冇話哇，個仔係個 BB 仔嚟㗎喎，會唔會太辛苦㗎？同埋咧，我唔知黃兄弟應該都唔係嗰啲家長。10幾年前都聽過，我估唔到而家仲係發生緊嘅，就係咧，如果啲小朋友幼稚園咧，佢派唔到一間好嘅小學咧，佢會選擇 repeat 嘅 K3 就 repeat， 係咪聽過啊？好激㗎！佢哋話全班都 repeat 㗎，入唔到好學校嘛。上次個家長話係啊，好平常啫嘛咁樣。即係如果小朋友個家長問我，其實我小朋友應該 repeat， 我會同佢講唔好嘥時間，叫佢直接出嚟做嘢。即係而家好興咧，為啲小朋友出嚟賣旗咁樣嘅 sell 可愛啦。我哋以前實幹㗎嘛，我哋中學生先真係出嚟賣旗。但係我覺得賣旗真係有好難嘅，好多人咧其實佢唔係想做善事，但係佢唔想煩嘅啫。所以以前就會有啲人俾50蚊你，幫我黐到成身都係咁樣。咁所以賣獎券咧係更加難，因為我試過喺街度賣獎券，拍手。有啊，哇 Cyrus 係咪成功啊？定係自己賣翻啊？賣晒㗎。哇！你好勁啊！定係你啲親朋戚友喺前面幫你賣？點解你咁勁嘅？我好中意賣獎券。我好中意賣獎券啊！但係啲人唔賣，因為我成日覺得咧，你犀利啦，你即係精英嚟啊！我就諗，喂，其實點解獎券咁難賣？賣旗已經好難啦，獎券嘅設計根本就錯咗。佢應該咧要好似小林退業貼咁樣，你買完咧可以話俾人聽嘅。咁成件事會易賣好多。係啊，係貼符。不過我做咗大人之後，其實我好少買旗啦。咁我個人衰，其實唔係嘅，係嗰啲小朋友行嚟買，姨姨叫我姨姨已經唔想買啦。
其實唔關事嘅，我冇散紙，我真係冇散紙啊嘛。但係最近唔得㗎係，而家有 e-payment 㗎啦 ，PayMe 都得㗎，Alipay 啦咁樣。唉，好啦，pay 10蚊俾你，pay 完之後望一望俾咗邊個？海洋公園。海洋公園你賣咩旗啊？阿嬸，俾翻10蚊我。好衰啊嘛。咁咧，咁係啦，賣旗，同埋咧又，我覺得咧，而家我哋嗰個訓練令到啲小朋友好蠢，即係邏輯啲錯晒。你諗下，如果嗰件事已經可以 e-payment 啦，咁點解你仲要啲小朋友晨早起身周街走咧？你 send 個曲出去咪得咯，係咪啊？我唯一諗到嘅就係俾佢感受下翻工嘅意義啊，就係冇意義啊。同埋而家啲嘢又係錯晒㗎，啲家長咧，黃兄弟，我唔知你會唔會，但係啲小朋友咧，佢嗰啲職業體驗，有冇人冇聽過小朋友啲職業體驗啊？全部都聽過，邊個聽過拍手？哦，聽過。黃兄弟有冇帶啲小朋友玩啊？冇啊！冇啊！你聰明，好貴㗎嗰啲，係點玩咧？我都解釋一下，即係一個遊樂場咁樣嘅環境啦。然後啲小朋友咧就會去送貨，有啲高級啲嘅扮司機添，扮醫生。我哋司機都係好神聖嘅，扮咩飛機師啊、工程師啊，有啲咧就抹窗，佢哋好開心，大家開心。同埋嗰件事好戇居，因為個窗咧係職員抹到好乾淨。先俾個小朋友去抹，個小朋友抹完咧，個職員要再抹翻。同埋我唔知呢個係咩概念就係、爸爸原來翻工好開心㗎。你知唔知點解翻工開心啊？因為你俾錢嚟翻工啊嘛。嗱，你要翻工嗰啲人翻去同老細講，我唔收你錢，我俾翻錢你，我包你個老細咧會好尊重你，你翻工會翻得好開心。佢話錯晒，但係我都明嘅，因為我唔係父母啊嘛。咁我啲做咗啲爸爸媽媽嗰啲朋友就話：哎呀，Mary你唔明㗎啦，其實咧小朋友去賣旗啊，嗰啲咩職業體驗咧，係幫佢咧有機會入到嗰啲人才庫啊，嗱有長知識啊，有冇聽過人才庫？而家中學有啲人才庫，其實改個名啫，即係我哋以前啲類似精英班，但係會得到特別嘅培訓。咁我就同佢講：你真係覺得你個小朋友係人才咩？佢巴尖揼都唔識猜喎。係啦，真係好難撈嘅。不過咧，我哋小朋友咧長大之後就會面對好多男女嘅問題。哇，要逼我嘅男，哇好驚，冇事嘅。係啦，男女啦，咁香港咧就都好多。不過其實我都係搞笑嘅啫，唔好講咁多嘢啦。大家有冇留意填表嘅時候咧？你可以佢問你稱謂啦，你可以寫小姐、女士、先生，仲有咧原來可以揀博士嘅喎。有冇留意啊？即係我先知，哇！原來有啲人讀博士咧。個好處就係唔使話俾人聽你係男定女喎，係咪啊？有冇人係 PhD 啊？好似有嘅喎，冇啊。好，再講下嗰先。你有冇留意咧？打風嘅時候咧係打風有名嘅嘛？咩天鴿啊、山竹咁樣，但係地震冇名，點解嘅？你直接講啦咩你？唔好問啊，因為有個講法咧就係地震係冇辦法預測嘅。咁既然佢震完就算，所以唔好俾名佢啦。嚇，原來啲嘢冇辦法預測就冇名。咁我所有女人都唔應該有名啦，即係男女其實好唔平等嘅。有兩套戲啦，睇過冇睇過都唔緊要。一套叫《男人40》，一套叫《女人40》。男人40講咩啊？哇，40歲可以搞婚外情、師生戀喎，對象係一個靚女10幾歲，哇，好開心啊嘛！女人40玩咩啊？湊仔，照顧老人家，再送個老公俾你，叫羅家英。有時咧，我搭巴士嘅時候咧，見到啲男人咧，我都想問。你有冇嘟八達通？梗係有咯，冇嘟我點上嚟？咁你冇嘟3次啊？你冇嘟3次嘅話，你憑咩個 pat pat 咁細，個大髀壓到咁大啊？你會唔會咁樣嘅？你哋唔會嘅，即刻縮翻埋。我咧係好中意觀察嗰啲阿伯過馬路嘅。阿伯過馬路咧，佢用自己嘅方法過。咁佢等緊，好似等緊轉燈啦，但佢又唔睇車嘅。咁未轉燈喎，突然間佢就會話。過得有啲阿伯咧，佢好守規矩，係嘛？有啲真係會咁，有啲好守規矩。咦 ，Ryan 就係咁啊！過得，哇 Ryan 你好後生啫喎，咁快。有啲咧就好守規矩嘅，佢會等到綠燈啦，但佢有好多嘢講，邊行咧就邊講。又慳翻2000啦！喂，細個咧我哋成日講話做善事要拖阿婆過馬路，點解唔拖阿公嘅咧？有冇諗過啊？嗱，我就覺得係咁，因為你拖阿婆啦，啲阿婆話：哎呀，你真係好人士啦！雖然我自己都行到，但係你拖我都好嘅。哎呀，好靚仔啊你，唔該晒。你試下拖啲阿伯或者阿公，做咩嚟？
我知唔識行？係啊，好勞嘈啊嘛。喂，有一次咧，可能我真係有啲得閒啦，咪有啲時間比較浮動啦，唔係其實我得閒嘅，跟住街度遊嚟遊去啦，就俾我見到件事咧，新嘅。嗰日咧就好曬啊，我自己都覺得有少少中暑嘅感覺，暈暈地。咁我前面咧就見到個阿伯咧篤住拐杖嘅，可能佢又暈一暈啦，然後咧佢就棘一棘，好似彈起咗，哇插水式咁樣一個頭冚咗落地喎，然後就攤咗喺度啦。嗱，放心佢冇事嘅，佢冇事嘅，大家可以。如果唔係咧就我唔敢笑喎，雖然我好想笑咁樣，佢冇事，佢冇事。咁佢咧即係我哋同其他途人咧都好好心，同埋我哋而家好有常識㗎，唔可以喐佢㗎嘛。即係個伯伯咁樣瞓咗喺度啦，我哋話伯伯你唔好喐，你唔好喐，幾乎好似撳住佢咁樣。嗱，佢唔好轉身，唔好轉身。然後咧就我負責打999嘅。嗱，我冇爭取嘅，冇爭取，可能我唔使翻工好啦，我嚟啦咁樣。因為打999好煩㗎嘛。咁個對話咧，我係有趣，真嘅喎。咁我就同佢講，有個伯伯咧，佢棘親啊，然後咧佢個頭冚咗落地，就攤咗喺度，起唔到身啊咁樣。然後佢問我咩咧？999啊，個事主係男定係女啊？伯伯喎，伯伯喎，咁我冇同佢拗啦，話男咁樣啦。但係咧，我覺得人嘅思維好有趣。有一次我咁樣講啦，有個觀眾即係話：我覺得999嗰邊咧，真係唔可以幫你決定佢係男定女喎。咁即係點啊？伯伯，你想同999嗰邊講你係男定女啊？好奇怪啦。同埋我又唔明999嗰邊點解會咁做嘅？佢應該填緊表啊，得男同女。冇伯伯，點解我知咧？我估到，因為佢之後問我咩啊？而家事主咧係咩姿勢啊？佢攤喺度喎，你想佢講咩啊？佢攤喺度。嗱，你冷靜啲，你聽清楚個問題。個事主咧而家係咩姿勢？佢係咪坐喺度啊？佢攤喺度。咁總之搞完一輪之後啦，999嚟㗎，我覺得好似個騙案，但係我打過去嘅。遲啲咧救護車嚟到之後，你打翻俾我哋。我點樣打翻俾你啊？999嚟喎，咁我好戇居啦，同埋有啲緊急喎。好啦咁樣，跟住救護車嚟到之後，我真係打翻過去，冇啲咁嘅記錄。咩事啊？咩事啊？所以我都多謝佢，因為真事啊，即係我做唔到嘅呢啲。跟住救護員嚟到啦，個伯伯咧咪一路攤咗我哋，喂唔好起身，唔好起身，撳住佢啦。原來咧佢都好慘，副眼鏡棘住咗喺度啊。其實咧夠力反身，但係我哋話唔好咁樣。咁就係呢個伯伯的故事啦。今日大家咧反應實在太好，所以你值得我去換一個造型嘅。但係換呢個造型嘅時候咧，係啦，想做一個好似咧細個玩卜哩哩咁樣咧，大家倒數10秒，咁我就會出嚟㗎啦。其實大家有10秒係唔得嘅，係你嗌完倒數完10秒之後咧，就會聽到一段錄音，就喺網上揾翻嚟啲真實騙案，起碼佢哋話係真啦，可能佢我唔知啦。咁大家開始數路去幫手，10、9、8、7、6、5、4、3、2、1。好多年前有次喺地鐵月台，有個阿叔好可憐咁樣問：我小姐可唔可以俾10蚊我增值八達通啊？我就俾咗個10蚊銀佢。其實成件事好唔合邏輯啊！佢已經入咗月台，點解仲要增值八達通呢？同埋10蚊都只可以買單程飛，唔夠增值㗎喎。是但啦，係我蠢。有個阿婆問我攞20蚊食飯，我本身都去緊老麥，於是乎我就邀請佢陪我食老麥，然後阿婆就走咗啦。有個講普通話嘅靚女話自己唔見咗銀包，返唔到酒店，又冇錢食飯。我本身去緊便利店，咪叫佢入去揀幾個包，我請佢食。佢真係跟咗我去揀包喎。佢攞咗我電話之後，我就冇再見過佢。N 年前試過，有個婆婆晨咁早就喺我屋企樓下，同我訴苦，話爭2蚊搭巴士返屋企喎。咁我就好心俾咗2蚊佢啦。點知我俾完佢之後，佢又再問另一個途人攞錢。第二日朝早又俾我見到佢，佢應該係唔記得問過我攞錢，於是又用同一個藉口問我攞。我就話：阿婆，點解你日日都爭2蚊搭車㗎？又晨咁早出嚟呢一度，點解你唔帶齊錢先出街先？嗱，不如我幫你揾警察帶你返屋企啦。之後阿婆走咗，我再冇見過佢。
去街市買餸，阿姐同我講：靚仔，計你平啲啦。一句説話呃咗我2鑊。介紹咗個朋友去洗牙，佢瞓咗喺張床嘅時候，啲喉塞晒落個口嗰下，個牙醫居然攞支電動牙刷出嚟 sell 佢，結果埋單要成900蚊。睇翻張單，洗牙只係收咗600蚊，其他嗰300蚊就係個電動牙刷塞咗入佢個口嗰度，同埋檢查牙齒。真人真事，歡迎問我攞地址。有次喺街，一個玩緊 O Camp 嘅大學生問我攞20蚊，唔該你啊，借20蚊俾我，借20蚊俾我，我一定還翻俾你，一定還翻俾你。然後佢攞咗我電話，但係我攞唔翻我20蚊。呢個造型就叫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其實我每次換呢件衫我都諗，你值得我換呢件衫咩？好熱喎！你哋值得嘅，多謝晒。